我請問你有冇啲相咧係對你嚟講好有代表性或者好有紀念意義嘅？哦，呢張係咩特別嘅活動？應該係人生第一次畢業禮，唱完小小世界，我哋仲係唱日文版嘅。哇！因為我哋幼稚園係要學日文嘅，即係要學足3年日文。哇，好得意！邊個係你啊？呢個哦，呢個係幼稚園嘅事，哦，你係自己想踩定係屋企人？自己想踩，因為嗰陣時身邊有啲 friend 都係玩 roller 嘅，因為想試下就去咗玩咯。小學咯，呢個咯，我係中間嗰隻。哦，咁你升小學嘅時候係你自己揀嘅學校定阿爸媽揀嘅？跟家姐揀，即係氛圍好，而且好大間我間小學。中學其實屋企人就冇咩點理我，就係想上邊間都可以。呢張小學嘅班相，好得意啊！嗰陣時小學就俾人話過好肥好樣衰，就去減肥同埋變白。而家小四有呢啲覺悟嘅，咁你做咗啲咩啊？開始係咁做運動，同埋唔出去曬太陽咯。唔係好似我嗰陣時咯，我又係疫情嘅時候，每日落去跑步咯，就係想開學嘅時候，大家眼前一亮嗰種。你望下，點會唔成功嘅人哋而家？呢個係 Form 1、Form 2嘅時候，已經好似隔咗半年幾1年，再成班一齊上堂咁樣咯。係點解會選擇咗呢一間？因為嗰陣時係我有個玩得好好嘅朋友，就係佢住嗰區嘅，咁佢又想揀翻嗰間，不如一齊升上去咁樣。即係小學同學嗰啲。你去邊度嚟嘅呢個？去大阪，因為我覺得大阪佢有好多戶外嘅地方都好適合影相啦。呢張就係我同我朋友去 trip 嗰陣影嘅相嚟嘅。咁咧我哋就好無聊啦，跟住見到個天空上面有塊鏡啦，係咯，即係好隨心嘅啫。係啦。咁啊，聽講你小學啊冇得揀，但係你中學就可以自己做決定啦。咁所以咧就送嘅呢個係我嘅新歌嘅一啲紀念品，叫 Multiple Choice 啊。咁啊希望呢條係希望你無論做咩選擇都好，都係你最好嘅選擇。你有冇諗住讀咩科啊？大學真係牙中碌咯。咁你 JUPAS 排咩啊？未排咯，可能商科嗰啲。好 con 定打探啊。好 OK， 好，咁希望你快啲揀到啦。加油！好得意啊！真係好醜啊！係啊，因為由細到大都係兩嚿肉係飛出嚟嘅。我嘅新歌 Multiple Choice 已經喺各大音樂平台上架，記住無論你而家做緊人生任何嘅選擇都好，唔好質疑自己，努力令到自己揀咗嗰條路變成最精彩嘅一條路咧，就一定可以行到終點㗎喇！快啲去睇 MV 啦！